好啦，我哋翻嚟呢一個第二節嘅鹽水係補身嘅陰謀，咁啊，即係要講嗰個危急嘅情況啦。跟住就係心臟病嘅情況。你有冇諗過咧？係平時佢係叫你唔好食咁多鹽，咁但係咧佢急救你嘅時候咧，佢係要用鹽水。咁嗰個最諷刺嘅地方咧，我哋唔食鹽咧，係話對心血管唔好㗎喎。咁啊，亦都係對腎臟唔好嘅。咁咧，我將會話俾你聽咧，原來係調轉嘅。咁啊，呢個調轉呢樣嘢咧，佢會喺啲解釋嗰度講到好混淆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醫科生咧，你又覺得你自己好有邏輯咁樣畢到業咧，即係明白咗之後好有邏輯咁樣畢到業嘅，其實你都係好戇居嘅，因為根本係唔合理。即係同埋咧係點解唔合理咧？係同個現實咧係相反嘅情況底下咧，但係你又接受到喎，啊又會照做嘅喎。咁係咩事咧？就係當你正式係心臟病，咁啊心臟病係咩 ？heart attack，heart attack 咧會死人嘅喎，心絞痛喎。咁而家係講緊咧分分鐘係佢啲冠狀動脈咧，嗰3條冠狀動脈嘅血管咧塞咗。通常咧，如果你話去到哎呀揦住啊就死啊嗰下咧，其實嗰個塞咧唔係一條噶啦，塞一條咧你唔會死嘅。仲有2條。咁但係如果係2條半，甚至係3條塞咗，啱啱好塞晒，咁你就咁埋得單，咁要心絞痛。咁嗰個心絞痛咧係第一樣嘢急救咧會係點嘅咧？咁而家俾你睇嘅喎。咁呢個急救好睇啦，好玩啊！咁呢度解釋㗎，就係用呢一個 AI 咧揾到出嚟咧，就係話啲 AI 全部係有backup 嘅資訊，即係有 reference 㗎，即係份碌屎咧之後會俾翻啲 reference 俾你嘅應該。今次有冇咧？好似今次冇。咁但係你可以跟住我嗰個尋找嘅方法咧，我就係 check 心臟病嘅情況會用鹽水嘅情況係乜嘢咧？咁佢就解釋啦。如果係心臟病發啦爆啦，即係咧好緊急好危急嘅時候咧，嗰個鹽水就係用嚟做咩咧？係會用嚟咧做首先 initial treatment may be used。咁佢咧未 be used 咧，哎呀可能用，但係亦都總之係會用，可以用。總之係可以喺危急嘅情況，心臟病俾鹽水呢樣嘢毋庸置疑。只不過佢話：哎呀唔係嘅，有陣時我可以用呢啲，又可以用嗰啲，咁但係都會用嘅。咁至於幾時用啊？哎呀唔講你知，到你做護士咧急救嘅時候，你係應該會知嘅。咁會用鹽水喎。咁咧嗰個嘅但係咧好少嘅情況係咁嘅，即係咧唔夠嘅。The role is limited， 即係急救你命會用鹽水，但係嗰個嘅責任咧係好少嘅。鹽水幫到你嘅嗰個比率咧係好少嘅啫，即係咧唔係好多，但係會用咯，總之會用。咁嗰個目的係做咩咧？鹽水喺你心臟病俾你，首先就係令到你啲血喐翻。心臟病咧好多時咧嗰啲病人糖尿心臟嗰啲血咧係結嘅，你都有聽過啦。結即係唔夠水分啦，咁你可以飲水，平時飲多啲水，但係去到你爆啦。咁嗰下就唔係灌水俾你啦，即係咧佢滴俾你咧，即係靜脈注射咧就唔可以用純水噶嘛，呢個係叫做常識咩？係用鹽水嘅但係又唔講解喎鹽水，咁即係平時點解唔食得鹽，但係喺急嘅時候去用得嘅咧？咁仲要係好濃下嘅喎，咁咧可唔可以係即係飲多啲鹽水啊？平時咁會唔會咧係一樣咁好啊？唔使等到你我就嚟埋單嘅時候咧，你先至灌啲鹽水落去我啲血管嗰度啊？咁咧嗰個作用係咩啊？就係即係令到個心咧有陣時咧係因為咧係塞咗，咁咧主要咧係冠狀嘅動脈塞咗。
咁啊加翻嗰個嘅血嗰個量啊 ，restore blood flow 啊，即係即係血唔夠啊，即係乾水啊，即係人入邊枯乾啊，血唔夠啊，就會令到佢個血液流翻，曉喐下啊，原本咧都係塞緊嘅，但係溝稀翻，咁溝稀咗可能喐得翻咧，咁樣，咁啊會止痛，咁啊會咧穩定嘅病人。你要知道呢一段嘢全部解釋個鹽水嘅作用，係會喺心臟病嘅時候咧，你發咗嘅時候咧係會用嘅，係令到你穩定翻嘅。我都係強調，咁可唔可以平時食用咧就穩定，就唔使搞成咁。咁啊，跟住咧就係話，你枯乾啊 hydration， 即係咧令到你濕潤翻入邊乾水啊嘛，頭先講咗乾咗水。咁啊有呢個作用，咁啊用鹽水嘅，咁就會用啲藥嘅，即係咧唔係淨係鹽水嘅，會用其他藥就令你咧就係薄血啊咁樣啦，咁啊會增加你嗰個嘅血嗰個量，最主要係增加血個量，咁係點解啊？當你嗰個血嗰個量增加翻咧，嗰個心嗰個嘅 cardiac output 啊，就係泵出嚟個力咧就有啦。如果你塞 Q 咗咧，嗰個泵咧已經都唔喐都冇用嘅，因為其實喐佢都唔喐，即係嗰個心喺度擠嗰啲嘢都唔喐，咁灌啲水入去鹽水，咁佢就喐得翻，係咁樣嘅情況。但係咧有一個嘅主要嘅字咧，你一聽到你都暈低啊！就係鹽水可以降低個血壓 ，relieve blood pressure in emergency heart attack situation。呢樣嘢咧，佢認咗啦，係鹽水咧係可以咧降低呢個血壓嘅，喺呢個危急嘅時候，都係嗰句危急咧要降血壓咧，唔係用其他嘢，係用鹽水。鹽水降血壓個咩嚟噶？咁呢一度咧，下邊咧呢度咧，即係佢講解啦。咁如果唔係太明白嗰個心臟點樣運作嘅人咧，就比較複雜嘅。簡單嘅解釋咧，就係當啲血啊乾水啊，唔夠血入邊，血入邊係水分嚟噶嘛。咁但係唔夠水，咁啊乾糖，咁咧嗰個嘅鹽水咧，即刻會將嗰個血嗰個量咧增加翻，即刻灌啲鹽水，就話增加翻咧就會減低嗰個心同埋血管，即係心血管嘅壓力。咁呢一樣嘢咧係喺咩情況主要係有幫助啊？就係當你冠心病咧，就係嗰個 coronary artery 啊，即係嗰個嘅主要嗰個動脈咧塞 Q 咗咧，佢就會幫助嗰個心咧嗰個 workload 咧降翻佢血壓。總之咧，你要記住個圖畫就係一懟鹽水落去，血壓就下降了。其他啲嘢如果你睇唔明下邊嗰啲唔緊要，攞份碌屎咧自己去研究下。如果你係有醫護嘅常識咧，你可能再繪形繪聲咧容易啲明。不過費事咧講到去嗰度，因為咧講到咧你其實要學好多堂 bio 咧先至識。咁所以咧我嗰個撮要咧就係喺好危急嘅時候咧，第一樣嘢佢哋會用鹽水，呢個唔需要去拗噶啦。咁咧就係呢一句，因為點解用中文啦？因為血液嘅容量如果唔夠，即係唔夠血，就會有機會心臟病發。血液容量唔夠，點解我哋血液容量唔夠嘅？我哋飲嗰啲水去咗邊啊？呢一個咧係你要留住問嘅，一陣間詳細再講。咁最後嗰句
你永遠要記住，鹽水有助於降低血壓同埋紓解患者，鹽水救你命。喺再危急啲，咩叫再多啲鹽，血壓就正常？因為有啲病人呢，實在係非常之虛弱，你見到佢又老啦，80、90歲啦 ，call 咗999，未死得晒，奄奄一息，佢係有心臟病嘅記錄，佢而家係心臟病緊，爆發緊，奄奄一息，點搞啊？有一樣嘢叫 booster push， 再懟多啲鹽，雙分鹽，雙份嘅鹽，單鹽唔夠。頭先咧，我哋咪講過咧，嗰個鹽水咧有250個 ml 咧至到3000嘅。其實呢一個幾多量嘅鹽咧，真係睇個個國家個個醫院咧，可能有啲唔同嘅。呢一個咧，我唔係做醫護嘅，等啲醫護嘅同學咧解答下啦。咁總之咧，喺危急嘅情況咧，俾多包鹽佢，2包。咁所謂呢個咩料？即係弱啲咧，再俾多啲鹽。咩料？喺危急嘅情況，呢一個鹽嘅促進劑 boost 佢，即係啲汽車咧turbo要 boost 下個 engine， 谷入去，咁咧就係會容易啲幫助個病人穩定。係咩情況啊？佢太弱 ，too weak， 太弱嘅時候咧，就再懟多啲鹽俾佢。咩邏輯嚟㗎？平時唔用得鹽，你就死，奄奄一息，好虛弱，多啲鹽。咁可唔可以平時食鹽啊？唔使等我瓜嘅時候先懟包鹽俾，仲要收好貴個包鹽，幾百蚊一包㗎喎，都係 NaCl 嚟嘅啫，即係呢一個氯化鈉嚟嘅啫。咁你跟住咧就講下講下，唉呢啲即係費事咧懟落，即係你中意鑽研咧好深入咧，你睇下入邊嗰啲啦。嗱，呢個又會喎，即係原來咧失血過多啊！如果當一個病人失血過多，咁啊冇血，咁啊懟啲鹽都得㗎，都救到命㗎。咁呢一樣嘢咧，有好多急救人咧就覺得係常識嚟嘅，即係失血咁啊懟鹽，唔係輸血啦，咁輸啲血好矜貴啊嘛，即係有得用鹽水就用鹽水啦，平啲㗎嘛。當病人直頭個心咧唔 Q 喐啦，要即刻懟翻成個身體嘅血液咧，係變翻可以運作到嘅情況就懟鹽水。即係呢度已經係話個心唔喐啦，個心唔喐夠唔夠弱啊？夠唔夠弱啊？弱啦，咁啊成雙份鹽 double 嘅，即係多啲。咁咧就話咧，有啲人咧就係可能咧嗰個電解質咧就係好唔平衡啦，咁咧就會有個學名，咁啊總言之咧就係咧，哎呀佢電解質唔夠啊，懟包鹽俾佢啦，好虛弱啊，即係佢可能係咩啊？即係嗰啲中暑啊，即係就死中暑會死嘅喎。啊點解啊？因為咧佢根本咧小鹽小油小糖，仲喺烈日當空走去跑馬拉松啊，梗係會死啊！你跑馬拉松之前咧，飲大啖鹽水懟落去先，跟住跑咧，你就好大機會唔使咧係呢個嘅中暑死嘅。咁呢個用後再慢慢再研究。咁個解釋同頭先差唔多。咁咩情況你個電解質好 Q 唔夠啊？電解質係咩嚟㗎？電解質係咩嚟㗎？鹽嚟㗎。你買好貴嗰啲喺iHerb 買咧，買電解質翻嚟壓咧，或者係你跟人哋生酮啊唔成啊，哎呀要電解質啊，或者大隻佬喺度舉緊嘅時候，阿師傅同你講要食電解質，其實係鹽嚟嘅啫。唉，即係咧講到呢啲嘢咧，我就好 Q 猛震，唉冇咁猛震，即係話咧話俾你聽。鹽咧係好重要嘅營養，重要到咧補身噶。
點解係補身啊？因為你平時食得太少啦。你食足夠個鹽咧，佢又唔係啲咩好特別嘅嘢，唔會貴㗎，唔係人參嚟㗎。你食人參補身咧就貴啦，鹽補身好平嘅啫。咁點解佢會補身？因為平時食太少啦。咁鹽咧食咗鹽會有力啊！呢樣嘢我以前成日講嘅，因為呢樣嘢咧係一個觀察嚟嘅。以前啲咕喱咧食飯係撈豉油嘅，咁同埋咧，你如果喺地盤咧曾經做過小食檔口俾嘢嗰啲咕喱食，或者嗰啲地盤工人食咧，佢哋食得好鹹嘅。呢樣嘢咧就係俾好多人鬧，哎呀食得咁鹹啊，身體所以唔好啊！佢食得鹹咧，先至可以等佢捱到嗰日。佢流好多汗嘅，嗰啲汗咧會塞好多鹽嘅。佢就係因為塞好多鹽，嗰啲係電解質，所以要懟翻好多鹽落去。咁當然都係嗰句咧，你唔好懟餐桌鹽咯，你懟啲健康有益冇污染嘅鹽咯。但係你就算懟餐桌鹽懟落去最平嗰種鹽咧，不過以前咧都係用啲灰色嗰啲好 Q 平嗰啲海鹽啊，污污糟糟嗰啲粗鹽咧煮飯噶嘛，咁嗰啲係最平。咁海鹽啊，咁咧點解？因為食鹽咧令你有力。咁咧我就 check 啦，食鹽會令你有力，令到個肌肉嗰個力量會可以大。佢第一句劈頭就話唔係㗎，食鹽係唔會令到個肌肉嗰個力量大㗎，不過係會有間接嘅幫助嘅。就咁食多鹽咧，唔會令到你肌肉咧大力嘅。不過 however 呢一個嘅鈉嘅進食咧，係對於呢個有水分好有關係嘅喎，同呢一個嘅神經嘅活動有關嘅喎。跟住咧神經操作得好咧，咁嗰個肌肉嗰個嘅收縮咧又會順暢啲咯。咁咧就會好間接咁咧令到佢有力啦，同埋咧到最後咧嗰個 performance 嗰個咧即係你出嚟困啊嘛，即係出嚟同你死過。咁咧你要記住啦，第時知啦，你要同人困啊死過啦，你個 performance 要好勁啊，咁你 output 又要好多啊，可能要食多啖鹽就先出去同人砌，咁你就打人咧就會大力啲啦。咁跟住咧就講啦，鈉即係鹽，鹽即係鈉。如果 sodium 咧就係化學名叫鈉啊嘛，其實咧你講親鈉咧，其實係講緊鹽。我哋而家話有啲電池咧用 sodium，唔用呢一個鋰電池，用 sodium 用鈉嘅電池。其實咧有啲人就叫做鹽嘅電池，咁啊 salt 嘅 battery。咁呢一個咧係化學嘅名，咁即係可以對調嘅。總之咧講鹽咧係其實係講緊鈉，佢主要嘅功能。咁佢哋係一個電解質嚟㗎，咁啊好重要㗎，令到我哋咧血液入邊咧嗰啲嘅液體咧嘅平衡啊，跟住啊對呢一個神經咧系統啊好好啊，對於呢一個嘅肌肉嘅收縮咧又好好㗎喎，咁樣樣。哦，原來食鹽咧肌肉收縮先至好㗎喎。但係佢第一句話俾你，唔係㗎，冇關係㗎。但係之後咧又話有關。你知唔知猛啊？猛在呢樣係咩啊？一般人咧一睇完上面嗰段啦，哦冇關嘅，我 check 咗啦。咁但係你唔睇下邊咧，就係喂佢解釋咗俾你聽係有關嘅，不過佢話係間接嘅啫，唔係令到你條肌肉有力。不過你條肌肉要收縮嘅時候咧，係要有足夠嘅鹽，嗰個叫電解質，嗰個咧同你神經嗰個控制個收縮咧係有關嘅。其實佢答係好重要都得㗎，不過硬係就唔敢講。點解？因為後邊有個陰謀，佢唔可以喺第一句咧話俾你聽咧鹽咧幾咁重要，令你有力，唔講得。咁呢啲咧就係隔離嗰個咧就係嗰個嘅解釋啊。有一啲人咧就咁俾啲海水海水令到嗰個嘅運動員 athletes 啊，放大佢運動員 athletes 嗰個嘅生理嘅作
用呢個提升啊，令到佢勁啲啊。嚇飲海水有啲咩令到佢能夠 endurance 啊 endurance 捱得啊，襟熬啊，襟出去比賽，咁都係同咩啊？同呢一個馬拉松有關 endurance 啊嘛。點解嗰啲友咧咁容易咧累低啊？唔夠鹽啊！咁你識得跑馬拉松，你叻嗰啲咧，你都知道要飲啲電解質啊。不過你要俾好 Q 多錢咧去買嗰支唔知乜 Q 嘢，好似寶礦力咁嘅味嘅一啲粉咧，懟落去個樽咧飲咗。哎呀係啊，我有電解質，嗰包嘢貴啦。但係你唔知道咧，飲鹽水就得噶啦，頂你佢老味，即係個個咧都係，其實佢哋個個都知。不過係你，等你唔知，跟住咧要講樣嘢咧，就更加瞓低啊！真係有冇聽過咧？係食鹽咧對腎臟唔好啊？食得鹹腎唔得噶，譬如有陣時食嘢咧，跟住咧俾朋友咧見到你食咁多鹽啊，佢就妖你個腎頂唔頂得順啊？咁多鹽，原來咧食鹽多咧腎先至好嘅。你點估得到？食多啲鹹味咧，個腎先至舒暢。點解啊？唉，好啊。個腎咧有樣嘢嘅，有樣嘢叫 sodium potassium pump。sodium potassium pump 係咩嚟咧？個泵嚟嘅。咁呢個係鈉同埋鉀嘅泵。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喺我哋所有嘅細胞咧都有呢一個鈉鉀泵。咁但係喺個腎嗰度咧係最集中，或者係勁啲，或者係多啲啦。咁個腎攞嚟做咩啊？排水嘅，排水。即係你有冇聽過有樣嘢叫水腫？水腫咧就係啲水去咗邊啊？頭先嗰兩張 slide 之前咧，啲水去咗邊啊？點解個血液嗰裏邊冇水嘅？都搞到我心臟病，搞到塞 Q 晒，入邊啲嘢真係唔喐啦，個泵唔喐啦，個心唔喐啦。點解？啲水唔喺個血液嗰度，咁去晒邊啊？喺晒你隻腳嗰度啊！你隻腳咧嗰個水咧積水腫啊！好多人咧水腫問題咧，甚至咧啲好出名嘅醫生中醫，哎呀唔好飲咁多水啊！飲咁多水咧就會水腫噶啦。我最記得啦，幾廿年前咧，20幾年前去揾個名醫啊，喺樂富啊，後來佢都死埋啦。咁啊〜話咧神手嚟嘅，幫人咧唔知剝骨啊、針灸啊咁樣好勁。咁啊，佢大聲咧，有好多人喺度等佢醫噶嘛，就喺度，唔好理啲女人啊，食咁飲多8杯水啊，錯噶，你要飲得水多啊，水腫啊。我睇呢一個 research 咧，佢又同我好強調，佢係中醫，佢睇 research，飲得水多會水腫，錯了。水腫嘅原因咧喺第二度，咁而家講解咗先。咁呢一個嘅鈉同埋鉀嘅泵咧，係腎功能嘅最 highlight 最重要投射落去成個腎。哇，識得排水嗰個嘅功能就係呢個鈉同埋鉀嘅泵。咁你聽到咧都知道咩解噶啦？就係令到咧嗰個嘅水溶嘅離子咧係保持平衡啦。咁啊將啲嘢咧就推去。即係個腎咧係愛嚟抽翻啲水出嚟啊嘛，咁佢都做唔到嘢，即係嗰個腎咧做唔到嘢，因為佢細胞或者係器官咧嗰度咧係做唔到嗰個帶啲水去個腎，或者個腎咧直頭咧嗰個泵咧係不能咧去正常運作，咁。我哋血液入邊咧有好多嘅電解質，有好多離子喺度，入邊咧嗰個成分啊、份量啊係有正常嘅平衡，但係有樣嘢啊，就係你少鹽啊，你食少鹽，佢嗰個嘅鹽同鉀，即係 sodium potassium 泵咧唔夠 sodium 啊，好多人咧以為咧鹽係sodium 咧鈉咧係萬惡啊，咁啊唔俾佢食啊。咁但係你睇到啊，嗰個泵係要有鈉同埋鉀啊嘛，咁佢哋係強調係啊，你嗰個腎嘅功能咧係需要鉀，所以補多啲鉀，但係食少啲鈉，
咁你有鉀，但係唔夠鈉，嗰個泵都唔喐㗎喎。嗰個泵咧係需要有足夠嘅鈉同埋鉀。咁有某些情況你都會係缺少鉀嘅，咁啊，但係咧喺現代人嘅生活裏邊咧，缺少鈉嘅機會好高，因為飲食習慣關係。咁啊，呢樣嘢再講解。呢個鈉鉀泵咧都係排走嗰啲冇用嘅物質啦，咁啊唔同嘅廢物啦，即係我哋代謝嘅廢物啦，好多嘢做㗎。咁啊亦都係保持我哋血液啦入邊嗰啲嘅溶解喺血液入邊嗰啲唔同嘅頭先提到咧係離子嘅溶解物質，咁當然咧係好嘅嘢留喺血，唔好嘅嘢佢隔咗出嚟咯，就經過咧我哋尿液咧就排出體外。但係如果呢個泵咧有問題咧，排毒功能亦都有問題，亦都係同嗰個血液嗰個量咧係唔正常會有關。咁啊呢個差唔多係講解咧係。你唔夠鹽，你排毒功能都低。唔係話你食咗鹽多咧，你嗰個嘅腎咧就唔好。嗰個腎係要鹽先至運作到，而呢一個腎要鹽運作到嗰個邏輯係咩？因為佢嗰個泵咧係愛嚟做排毒嘅機制，嗰個泵根本就係需要鈉。咁當然啦，佢哋會話：哎呀，好少就夠啦，係好少就夠。不過你食到咧係過少咧，令到佢好唔夠。每個細胞都有要嘅喎，即係腎細胞係會多啲咧。正如係個肝做谷胱甘肽係好多嘅，但係其實每個細胞都做谷胱甘肽。咁你全身咧都要鈉咧嚟去泵嘢嘅喎，即係咧啲污糟嘅嘢、啲代謝物要出去，咁啊呢一個咁樣嘅流動咧唔正常。就係因為咧，你食鹽咧係唔夠。跟住咧，我要 check 嘅咧就係頭先咪提到，當嗰個血液嗰個水唔夠，咁啲水去晒邊啊？有一樣嘅現象叫做water retention。water retention 咧就係我哋簡單講水腫，個學名叫 edema。咁呢一個情況係咩啊？就係嗰個太多液體啊，就會導致到咧嗱，有呢一個水腫咧，就係啲水唔喺個血，個血應該會多啲水，但係咧回流唔翻去喺個血液係入邊，就流咗喺你隻腳流，即係回流唔到。咁啲人話：哎呀，因為你個血液循環唔夠好，但係你冇諗過係。當你個 sodium potassium pump 咧係運作唔正常咧，呢個回流啊係運作唔到啊！你只要咧將鹽加翻入去血液入邊，咁佢有鹽啦，咁佢有鹽咧，嗰個水腫會改善，而呢個改善水腫嘅方法係要食鹽，係要食鈉，佢先至正常。而某程度上面咧嚟講咧，個後果係令到個血壓咧會降低，咁即係話咧，直接講啦，要降血壓係要食鹽，即係你反唔反台？你想降血壓你就食鹽啦。佢話係啊，即係食如果要將啲液體咧就排喺個腎嗰度咧，係會令到嗰個血壓咧。係降低嘅，咁啊，當我哋嗰個腎咧能夠排走啲水咧，咁嗰個血液嘅血壓就會降低。咁而呢一個腎咧係重要嘅調節液體嘅一個機制，係會調節血嗰個量。我哋成日頭先講咧，心臟病咧好多時咧係嗰個血個量唔夠啊嘛，唔夠咧就會谷爆，跟住咧壓力過高，咁你谷翻啲鹽水入去咧，哎呀壓力舒緩啦。咁呢一樣嘢咧，唔係淨係嗰個急救即時嗰刻，而係牽涉到腎嘅功能。你個腎咧，如果有足夠嘅鹽，佢就正常運作翻。咁咧
你嗰啲水腫啊各樣嘅問題咧就會回復平衡噶啦喎。啊，可能咧可以做少少 research 噶，你咧即係問下嗰啲有水腫嘅人咧，你第一句問下你係咪食好少鹽㗎？你係咪好清淡啊？唔食鹽㗎？即係有陣時我見到喺英國咧，嗰啲老嘅女人咧隻腳咧好粗下嘅，咁佢水腫咧有可能有各樣原因啦。咁我都想咧做個高飛嘅研究咧，問下佢哋，你平時食鹽係咪好少㗎？係啊，我好健康嘅，食少咗鹽啊。咁呢個係同個血液嗰個壓力有關，就係腎嗰個嘅排水個機制同埋排水功能係有關嘅。咁呢樣嘢咧就緊要啦。如果冇鈉呢個講解，如果冇鈉即係冇鹽，腎就冇辦法正常運作，水腫咧就會發生啦。咁啊導致到高血壓。水腫嘅人咧反而係血壓高，因為個血液裏邊咧唔夠稀啊，即係入邊結嗰頭啊啲水咧出唔翻去個血。當腎臟恢復功能嘅時候咧，水就會排出，咁咧就會咧導致咧所以咧鹽咧係可以導致血壓下降嘅。好啦，原來咧排水腫咧，即係水腫係有隻藥㗎喎。呢隻水腫嘅藥咧叫 Lasix。Lasix 咧係咩啊？就係原來都可以攞嚟降血壓㗎喎，即係降血壓可以開好多藥俾你。咁咧其中一個咧係可以幫你降血壓嘅一個藥叫 Lasix， 即係呢個藥名。咁佢個學名咧就叫 Furosemide。咁其實係咩嚟㗎？係攞咗專利嘅鹽。你平嗰啲鹽咧，佢唔 Q 俾你食。不過你病嘅時候咧，佢就俾翻隻鹽你食。不過佢專利咗，佢唔解釋俾你聽。你走去查咧 Lasix 咧，佢就係俾呢一個名嚟嘅啫 Furosemide。但係全名係咩啊？原來全名咧叫做 Furosemide Sodium。其實即係 sodium，不過佢後邊咧整咗個 Furosemide，佢講呢樣唔講呢樣，你查咧要查好幾次先見到個 sodium 嘅，即係呢一樣嘢係嗰個西藥，令到你降血壓同埋令到你排水腫，但係佢唔 Q 話俾你聽，你啲餐桌鹽咧已經有噶啦，嗰個唔使錢嘅。你話係咪撲街啊？臭撲街啊！咁。即係已經講解咗噶啦，即係所以啲專家唔會唔知道鹽嘅重要性。不過佢哋咧已經洗咗腦啦。嗰啲醫生咧，佢哋仍然咧好似播音帶，鹽唔好嘅。不過開隻藥咧，其實係鹽嚟嘅。其實佢係有能力知道嘅。不過咧，佢長大喺學校裏邊就唔可以問嘢，問嘢俾人鬧，俾人恥笑嘅。咁啊〜佢唔問㗎，個腦咧習慣咗唔問嘢，咁到最後咧，佢哋都係啊。你問佢，喂，其實 Furosemide Lasix 係咪其實真係鹽嚟㗎？佢話唔係Furosemide 嚟嘅。你同佢講 Furosemide 個全名咧係 Furosemide Sodium 嘅喎，咁即係有鈉啦，即係鹽入邊嘅鈉啦。點解嗰個又可以用得？我哋食鹽啊唔俾啊？點解嗰個要俾錢買啊？點解超級市場嗰劑鹽唔可以當藥啊？其實可以，不過嗰個係其實營養嚟嘅，唔算係藥。但係咧，佢令到你冇咗嗰個營養，搞到你病，跟住咧仲要俾一個攞咗專利嘅鹽俾你，當咗係藥，呢樣嘢先撲街啊嘛！所以咧，呢個唔係陰謀啊！你打死我都唔信。咁呢一樣咧，就希望咧你睇完之後咧，你明白咗咧。咁啊，就起碼放開你個懷抱，好似船頭尺啊，即係秋天的童話，嘿，哇，揈落去啲鹽，咁咧就為之健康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有機會再講啲其他資訊啦。好，拜拜。